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呢個樓盤呢，係位於我哋中山市火炬開發區南外環邊上嘅一個小區，叫做觀嶺啦啊！睇到呢個小區嘅外觀呢，大門口呢都非常之高端大氣嘅啊！觀嶺，聽呢個名呢都知道呢度嘅景觀呢係非常之一流嘅啦，就係望我哋山景、高爾夫球景同我哋別墅景嘅景觀啦。而且小區樓底呢係有我哋商鋪嘅，有啲部分呢已經出租咗噶啦啊！小區呢交通都非常之便利嘅，隔離呢就係我哋中山嘅富人區海音啦啊！開車10分鐘左右呢，可以去到我哋嘅富日城啦、Coco City 啊、博覽中心呢邊啊，都可以享受到我哋東區嘅配套啦啊！南外環接中陽高速，接我哋新中通道，開車40分鐘呢，都可以去到我哋深圳嘅寶安機場呢邊啦。南外環接坦洲快線，接105國道咧，都可以去到我哋中山珠海市區啦、香洲區呢邊啦。開車嘅話都係40零分鐘、50分鐘到啦，都非常之便利嘅啊！我哋呢依家呢就睇下呢個小區入邊嘅環境，走。我哋大門口入嚟呢就可以睇到我哋小區入邊啦啊！小區呢係有13棟別墅同我哋5棟住宅樓組成嘅一個小區嚟嘅啊！小區呢係依山而建嘅啊！呢邊呢都做咗抬高嘅設計啊！我嘅左手邊呢，就係我哋住宅樓下邊嘅停車庫嚟嘅啊！停車庫呢，有負2、負3、負4啦啊！車位比例呢係1:1.12嘅啊！右手邊呢，就係我哋別墅嘅一個通道門口啦啊！可以直頭開車開到我哋別墅入邊。住宅呢邊呢，人車呢就係分流嘅啊！別墅呢邊呢就唔係啦啊！呢邊呢，別墅同我哋住宅樓呢係連通嘅，就係人呢就可以過嘅啦。交通工具呢嗰啲就唔得過嘅啊！我哋依家上去商品嗰度睇下。我哋依家咧就嚟到住宅樓呢邊啦，小攝影師睇下，呢邊咧就係我哋5棟嘅住宅樓啦，外立面咧都係我哋黑色、白色同我哋紅色組成嘅啦啊，睇起身都非常之高端大氣啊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啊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水務啊，呢邊咧以後賣咗之後咧，呢度係封晒嘅，車咧係唔可以通到我哋小區呢邊嘅啊！大家睇下呢邊咧最緊要嘅咧係有一個網球場啊，中意打波嘅朋友咧，得閒嘅話可以叫幾個朋友喺呢度打波啊，都非常之舒服啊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休息區嚟嘅，最緊要嘅咧呢邊咧仲做咗一個下層式嘅游泳池啊，同我哋籃球場啦。就然之後我哋落嚟睇下，落嚟呢邊我嘅右手邊咧，呢邊咧就係我哋沖涼房同我哋嘅洗手間啦啊。左手邊咧呢邊咧就係我哋游泳池啊，同我哋籃球場啦。游泳池咧仲分做咗個子母泳池嚟嘅嚇，嗰邊就係小朋友，呢邊就係大人嘅啦啊。我哋依家就去睇下我哋樣板間嗰邊。依家我哋咧就嚟到我哋樣板間大堂呢個位置，以後交付嘅標準咧都係咁樣子嘅啊。呢度入嚟咧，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休息區啊，放咗板凳都非常之乾淨同舒服啊。我哋依家嘅單位咧就係2梯4戶嘅，賣緊嘅單位咧就係我哋89方、98方、108方嘅3房2廳2衛，仲有我哋120方嘅4房2廳2衛。而且我哋樓下咧仲有小朋友嘅遊玩區啊，有我哋滑滑梯啊，呢啲 QQ 板啊，呢啲都有嘅啊。所以話以後呢，帶小朋友呢都唔使特登出去我哋公園玩啦，自己樓下呢就可以實現到呢啲啦。我哋依家呢就上去樣板間睇下。我哋依家呢就嚟到我哋樣板間呢一層啦，呢層係由1樓嚟嘅啊，呢邊係2梯4戶嘅啊。我右手邊呢就係我哋108方嘅3房2廳2衛，我哋左手邊呢就係我哋120方嘅4房2廳2衛啊。我哋電梯對面呢，呢邊呢就係我哋89方同98方嘅3房2廳2衛啦啊。89方呢邊嘅樣板間我哋入嚟睇下啊。呢邊我嘅右手邊呢係做咗一排櫃嘅，仲有呢個呢指紋鎖呢係交付標準嚟嘅啊。呢邊呢就係我哋 L 型嘅廚房啊，2、3個人做飯呢一啲問題都冇。呢邊呢就預留咗我哋嘅備上位啦啊。呢邊春天位呢，呢度係做咗個中斗台嚟嘅啊。呢邊呢3、4個人食飯呢一啲問題都冇嘅啊。呢邊入嚟呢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，呢邊呢樣板間就做咗抬高嘅啊，就睇起身比較高啲啊。睇下呢個陽台嘅景觀。陽台嘅景觀咧就係望我哋海音山景啊，呢邊嘅景觀面咧都係還 OK 嘅啊，睇起身都幾舒服幾闊落嘅。我哋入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位置啦啊，呢邊咧就做咗我哋乾濕分離啦啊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間兒童房啊，仲做咗我哋嘅櫃，仲有係嵌入式嘅空調啊。先過嚟呢邊呢個位置咧。交付嘅時候咧，呢度係多咗個房間嘅。呢邊咧開發商咧做樣板間咧係做呢個打通咗嘅啊。但係咧主人房呢個通道咧呢邊係預留咗我哋做嗰啲衣帽間嘅位置啊。所以說呢啲都有嘅啊。
呢邊咧係兩面採光嘅，景觀面咧都係望我哋別墅區，景觀面都還 OK 嘅。呢度咧仲有我哋嘅洗手間位置啊。我哋依家咧就係睇下我哋98方嘅嗰個樣板間，嗰個咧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啊。睇下同呢個有咩唔同啊？98方嘅咧都係3房2廳2衛，但係咧入戶呢度咧就有一個位置啦。呢邊可以做鞋櫃，呢邊仲有明窗嘅，所以採光都 OK 嘅啊，可以放鞋櫃啊，呢啲都可以啊。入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，6個人8個人食飯一啲問題都冇啊。入邊咧就係我哋大 L 型廚房啦，呢邊咧就預留咗我哋雙開冰箱位嘅位置啦啊。交付嘅時候咧，呢啲3件套咧都有嘅啊，抽油煙機、就台，仲有我哋嘅洗碗機，呢啲都有俾到你嘅啊。呢啲全部都有嘅啊。我哋再睇下呢邊嘅景觀面。呢邊嘅景觀面咧就比我哋89方望得再遠啲啦。呢邊斜望嘅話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同我哋海邊嘅別墅啊。呢邊斜對面都可以望到啊。我哋再睇下入邊。入邊咧，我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做咗乾濕分離啊。再前邊咧就係我哋一間房。呢度嘅嗰啲飄窗咧都係打通道俾你嘅啦啊！交付嘅時候就係咁樣子，冇飄窗嘅啊，所以我哋使用空間咧又多咗啲，又闊落啲啊！呢個係另外一個房間。呢邊咧係我哋一個套間嚟嘅啊，睇下。呢邊咧2間房咧都係望我啲別墅啊、海陰呢邊嘅景觀面啊，睇起身都非常之光芒，非常之闊落啊！我哋依家去睇下108方同140方嘅樣板間啊。我哋依家咧就係108方呢個位置呢度啊，108方我哋過嚟呢度門口咧呢個空間咧係比較隱蔽嘅啊，都係屬於自己嘅啊，都可以。呢度係我哋消防通道。入嚟我哋嘅右手邊咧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廚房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生活用台。廚房呢邊咧3個人4個人做飯一啲問題都冇啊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，都係6個人8個人食飯都冇問題嘅啦。呢個客廳咧3、4個人喺呢度睇電視咧，都一啲都好闊落。我哋主要咧就係睇翻我哋陽台嘅呢個景觀面啊。非常之舒服。依家係下晝啦啊，山景、別墅景、湖景，仲有我哋高爾夫球景啊。其實睇起身真係非常舒服。下晝嘅時候冇嘢做，喺呢度飲翻杯咖啡咧，都非常啱我哋嘅生活啦啊！依家我哋睇下我嘅呢個走廊呢邊咧，開發商咧係做咗一排櫃嘅，自己有需要嘅話都可以做一個嵌入式嘅玻璃櫃，度放啲嘢啊，都幾舒服啊。呢邊就係我哋嘅工位啦啊，乾濕分離。呢邊咧就係我一間兒童房，兒童房咧都做埋嗰啲衣櫃啊，嗰啲都有噶啦，飄窗位嗰啲都打咗俾你。上邊咧就有我哋嘅空調。呢邊係另外一間房間，房間呢邊咧都係做咗呢啲衣櫃嘅啊。採光啊，睇下下晝啦，都非常之光猛啊。我哋睇下主人房，主人房呢邊咧衣櫃、尾白嘅床都俾到俾你嘅啦啊，都非常之闊落。呢邊嘅景觀咧都係望我哋嘅別墅景，高爾夫球景呢邊啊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我哋依家睇下140方嘅有咩唔同就我哋依家咧就嚟到120方嘅樣板間呢度啊。呢邊嘅空間咧其實同我哋對面108方係一樣嘅，而且咧隱蔽性咧就比較強啲啦啊。指紋鎖呢啲都係俾到俾你嘅。右手邊咧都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啊。廚房都非常之大，呢邊有需要嘅話，呢個生活陽台都可以封咗佢，就顯得更加大啦啊。呢邊咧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。呢邊呢個樣板間咧係做咗入實原木風嘅一個風格啊。呢邊如果你自己唔需要都以後交付嘅話都冇嘅啊，所以話都睇起身都闊落好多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，客廳咧都比我哋3房嘅要更加闊啲啊。我哋睇下呢個陽台面嘅景觀，呢個景觀咧就有啲唔同啦，因為呢度嘅 L 型飄窗咧係正對我哋高爾夫球景嘅，所以呢邊嘅採光啊同我哋望出去嘅景觀咧都會多好多嘅，比嗰個108方嘅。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啊！我哋而家過嚟睇下佢入邊，入嚟呢邊咧，我嘅右手邊咧，呢邊咧都係一間房，一間房都係呢個景觀面啊。呢個衣櫃咧，呢啲全部都做咗俾你啦。佢嘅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啊。呢邊咧就係開發商咧就做咗一個休息區啊，冇嘢做嘅時候可以喺呢度飲杯茶都幾舒服嘅啊！如果自己有需要嘅話，呢度都可以載一個到頂嘅櫃啊，放啲嘢啊都好方便嘅啊！呢個房間咧原本係一間房嚟嘅，但係咧呢邊咧就變成咗一個會客廳啊，就係冇嘢做嘅時候可以叫朋友呢度啊飲下茶啊，傾啲心事啊都幾舒服嘅啊！我哋再睇翻呢度，呢度係一個兒童房嚟嘅啊。
兒童房呢邊咧，呢個空間使用率咧都好高嘅。呢邊咧椅具做咗之後，呢度放張床啊，呢啲仲有我哋可以擺啲擺件咯，都非常好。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設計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，呢邊咧就做咗我哋嘅衣櫃。放張咪8嘅床，一啲問題都冇啦。依間呢邊嘅價錢咧係11000到14000，樓層越高咧就價錢越高啊！依家買嘅話送你精裝修，送你全屋家私家電，仲送埋你一個產權車位啊！所以話有興趣買呢種景觀嘅，點我頭像帶你睇房啦〜